大家會發覺有一邊個 pat pat 好似點樣用力都用唔到，堅持另一邊個 pat pat 好似點樣發力都發唔到。我做一個動作，我想試大家試一試。我想做啲咩嘢咧？淨係做單腳企高抬抬，兩隻腳會有分別嘅。一邊企得穩，但係個身會側埋一邊；一邊就企唔穩，拎起隻腳上嚟嘅時候都會覺得辛苦。拎起嗰隻腳覺得好難拎得起，同埋拎起嘅時候個人企唔穩嘅。假設你係右腳拎上嚟嘅時候係企唔穩，同埋要用好多力嘅話，請你將你右腳嘅腳踭踩喺個牆邊，然後前面踏一步，唔需要太前。OK， 總之兩個膝頭哥係曲嘅。留意翻下，我耳仔同我股骨呢個位置係一個直線，對邊嘅手放去後邊呢個位置做呼吸，吸氣輕鬆，唔需要輕輕嚟吸氣，吸完氣之後呼氣嘅時候，想像好似將個褲頭抽上嚟嘅感覺。做完呢邊，跟住做呢邊，有問題嗰邊要做2次，係啦，盡量保持個身體一個直線，唔好向後壓。曲膝頭哥，呼氣嘅時候，想像將你後腳嗰個呢個位置拉佢上嚟。當你拉佢上嚟嘅時候，你同邊個 pat pat 會有少少收緊嘅感覺。嗱，之後第呢邊嘅咧就做個呼吸啦，係咪 ？OK，個感覺同頭先一樣啊。Later，好放鬆，嗱，再試下做翻單腳企，睇下同頭先有冇分別。穩咗喎，係咪拎上嚟隻腳會輕鬆啲啊？係啊，係咪會覺得個人會企得穩咗啊？OK。想要知道更多，記得參加下次工作坊啦。